北京、杭州超級網紅店嚟到深圳啦！現場翻炒貴州特色炒飯，每台必點洋芋燜雞、普洱茶熬製嘅鮮甜雞湯、貴陽熱拌米線，高品質食材新鮮現製，拒絕預製菜。睇我介紹之前，請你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 K 貨加南。大家好，我係喵，由羅湖口岸搭地鐵1號線一個站嚟到國貿站 A 出口就嚟到金江華廣場啦。搭升降機去6樓，今日介紹嘅餐廳叫做野杜鵑貴州菜。呢間貴州菜咧，連平日晏晝2點鐘咧都係爆晒場，坐滿晒客人排隊啊！呢個係我幾意想不到啊，因為金江華廣場咧好多都係香港嘅客人啦，而香港人咧好似對貴州菜係麻麻地噶嘛，但係佢呢一間就真係好特別，居然連香港人都要爆場坐喺度排隊食。驟眼所見咧，金江華廣場係超級多餐廳啦，我見到背後嗰啲餐廳啦，樓上樓下嗰啲咧，其實完全唔使等位都有得入去食嘅，但係佢哋都仍然要等。我應該係仲有7張左右啦，就到啦。好得意啊！呢度全部嘅菜名咧，我都係未聽過，完全唔知係咩嚟。最知道咧就係呢個叫做洋芋燜雞嘅啫，其他嗰啲咧都唔係好知，但係幾得意啊！好似去咗貴州旅行咁樣啊！我自己就未去過貴州，一講貴州菜咧，我就係識得嗰啲酸湯火鍋啊。飲品我就揀咗呢個荷葉烏梅山楂，係25蚊啫，凍上嘅，真係有切咗片嘅山楂喺入邊。因為我諗住啲嘢咧應該會有少少辣嘅，所以揀個山楂可能解辣咧解膩。酸甜得嚟係偏酸啊，啱晒一陣間食辣嘢。野杜鵑呢度呢，有個名廚嘅地方，見到師傅呢不斷喺度炒嗰個貴州特色炒飯，落豬油去炒噶。睇佢打蛋嗰陣已經係好吸引，同埋我哋平時未見過呢種炒飯噶。佢啲配料擺晒側邊呢，圍住一路炒就一路落去。呢個炒飯叫做脆俏怪撈飯，脆俏呢，其實就係一啲脆卜卜嘅臘肉啊。加埋啲飯落去炒到粒粒分明，全部炒勻晒。啲飯粒就咁睇都知道好乾爽啊，唔會一劈劈好油膩，同埋食落去呢嗰個蛋香好好味。淨係睇師傅炒飯呢，已經睇到我流晒口水啊！咁足料嘅特色炒飯只係35蚊㗎咋，所以每台係必點菜。繼續俾啲近鏡引下你哋先，同埋野杜鵑呢度咁出名多人呢，係因為佢唔會用預製菜啊，全部都係現點現製。我哋坐喺呢個位置咧，香到不得了啊！一定要點去呢個飯試下啦。我好少咧，真係其他嘅菜式都未講咧，就要食咗啖飯先。應該係辣嘅。香啊，辣啊辣啊，又唔係話好辣，好香辣椒味，好香辣椒味。哇！呢個飯我知啦，呢個飯跟住要配翻呢個銅鍋洋芋燜雞啊，亦都係野杜鵑嘅招牌菜啊！一鍋係88蚊，同樣係現場製作。聽講用銅鍋嘅好處呢，就係個受熱均勻啲啊，可以鎖住晒啲精華啦，啲雞肉又唔會咁柴皮。洋芋呢，即係我哋叫嘅薯仔啊，佢直情呢炆到淋晒，全部包圍晒嗰隻雞啊，直情係好黏呢，黏實晒嗰嚿雞啊！我想試下呢個口感，一定要配飯。哦，重點變咗喺個洋芋嗰度啊，好腍啊，好正。肉普洱雞湯38蚊，普洱茶可以去油膩啦，消脂醒神，配搭埋啲雞肉啊，同埋啲菇菌咧，飲落去好鮮味。喺湯碗嗰度，佢仲配搭咗少少嘅香草。一入口係嗰個菇菌味好濃。就成係菇菌雞湯咁樣。
呢個湯你會忍唔住不斷係咁飲㗎。貴州熱拌米線，我對呢個都好有興趣，35蚊㗎。我好中意食嗰啲脆黃豆啦、花生啦，好多嗰啲香菜撈埋肯定好正。上面仲有啲辣椒碎喺度啊！唔客氣啦，撈咗佢。哇！貴州熱拌米線，最緊要係個米線好食啊！米線夠爽啊！我加一殼呢個菜落去撈，應該都好正。全部都係下飯餸嚟㗎。糯米腸25蚊，有少少辣椒粉喺上面嘅。因為我睇個樣咧，就似我哋平時嗰啲臘腸，但係就唔係。近鏡睇啲咧，有啲糯米喺入邊嘅，少少辣椒粉。而家知咁多人啊，咁平嗰啲嘢食廿幾蚊，煙煙韌韌幾香喎呢個。冇平時臘腸咁鹹啊，淡淡嗰個肉香，幾得意。25蚊。水豆豉脆椒空心菜，我試下，好似有啲豆喺度，係咪有啲豆醬啊？好爽啊！通菜。威靈火腿腐乳奶糕39蚊。似芝士蛋糕啊！我哋在場都仲係好多人咯，晏晝2、3點都可以爆場。呢個係菜吹內子。哦，佢上面有啲焦糖啊嘛。腐乳雪糕。如果下次2個人嚟呢，我一定點翻呢個雞湯啦，30幾蚊有個咁靚嘅鮮湯飲，跟住就係呢個雞，然之後嗌多碗白飯嚟送，咁其實已經夠啦。如果你食辣嘢呢，一定要點呢個烏梅山楂，咁可以解辣。頭先我食完個飯係有啲辣嘅，跟住飲翻呢個烏梅呢，即刻解晒啦已經。另一樣嘢我想試嘅呢，就係呢個火炙牛骨髓啊！好大條手臂咁粗㗎嘛，啲牛骨髓唔係度度有得食㗎。我下次再會想食呢個咯。大家有興趣可以過嚟野杜鵑呢度食飯，真係要早少少過嚟啊！如果唔係真係排隊啊，千祈星期6日啦，繁忙時間嗰啲唔好啊，要早少少過嚟好啲。咁你就可以咧慢慢享受下，好似去咗個貴州旅行咁樣。俾埋營業時間大家啦，野杜鵑呢度咧喺開門前嘅10分鐘已經提早取號㗎啦，快啲過嚟試下呢間排隊王啦！臨走之前請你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 叫做 K 貨加南。